有人走過去，下面有一個人。哇！呢個真係值得一個 video 啊！睇下我喺塊鏡度都裝到人哋沖涼。佢哋應該坐喺度啦，跟住就衝咗落海啦，下面啲魚就搶。哇！佢個人坐咗喺度，好誇張喎。好啦，因為有雨嘅關係咧，我唔行啦，坐201號巴士去喺度等車。但到底我等車去邊呢？就係西戎城堡啦。西戎城堡係瑞士最出名嘅古堡之一，坐落喺日內瓦湖東岸嘅小島上面。水上古堡嘅設計令到佢嘅視覺就好似漂浮喺水面一樣。而迪士尼公主系列嘅美人魚公主個老公呢，嗰座城堡啊嘅設計都係參考咗呢一個城堡嚟做噶。但係佢真實嘅用途又用嚟做乜嘢嘅呢？其實佢係建於11世紀好耐之前噶啦，係薩雅公爵家族曾經用嚟避暑嘅住所同埋戰略嘅要塞嚟嘅。哇！呢個公爵好有錢啊！而佢有個特色就係城堡嘅地下室竟然係曾經用過嚟做監獄噶。至於交通咯，佢個地理位置咧就好近呢個嘅 Montreux 啦，所以我就喺 Montreux 嗰度 stay 咗一晚嘅。交通方式咧就好似我頭先咁樣，你一係咧就坐201號巴士去到城堡門口啦，又或者可以坐火車到站之後咧行10分鐘左右就會到。再唔係咧你搭船都得嘅。而呢度最正嘅係咧，只要你有 Swiss Travel Pass 咧，哇真係免死金牌咁啊，可以免費入場啊！呢度有條樓梯落去啊，呢個咧就係入口啦。仲有個城堡嗰個打卡位，要落去嘅。哇！呢度冇人喺度，呢度落去都得。啊！啲水幾清。係喎，喺度提下大家先，如果中意我嘅片咧，記得 CLS， 最緊要係 subscribe 我啊 ！Thank you。由於呢度太近個城堡嘅關係咧，好難影到佢全相，即係好似頭先網上面嗰啲圖咁靚。而家入去啦，有 Swiss Travel Pass 咧就可以免費入嚟呢個城堡啦。哇！佢而家就有一個好豐富嘅內部展區啦。城堡係由25棟建築物組成嘅，包括40多個展示嘅空間啦，例如係防禦塔樓啦、軍火庫啦、文章大廳同埋14世紀嘅精美壁畫。每一個展示嘅空間咧，都會有一個牌寫住個 number 同埋嗰個空間嘅用途嘅。佢沿途咧都會有一啲嘅指示牌話俾你知呢個區域係睇邊個 number 至到邊個 number 嘅嘢嘅。咁多我就唔逐個介紹啦，俾最精彩嘅部分俾大家睇啦。Ready go！ 我啱啱由中嗰度咧就行過嚟，本身有條通道啊，哇行過嚟先得咁，哇好靚啊，係有個窗可以睇到個湖景啊。城堡嘅結構非常之複雜啊！你睇到咧，周圍啲結構都好 irregular 咁樣，跟住天橋咧又叉嚟叉去，好容易蕩失路。我個寶箱開咗啊！睇下有咩拎先。空間咩都冇，俾人逼咗。其中一個展覽廳嘅內部就係咁樣啦。咁佢放咗好多嘅歷史遺物嘅，包括一啲器皿嘅碎片啦，跟住仲有佢哋着過嘅鞋。我影咗好多相啊，但係其實呢啲相你哋上網 search 都 search 到啦，係咪先？所以咧我唔 show 太多啦，我淨係 show 一啲我覺得最得意嘅嗰幾個展覽廳俾大家睇啦。幫你睇下啲碟，好靚喎！如果係人手畫嘅話，呢間房就擺晒啲櫃喺度啦，可以睇到佢哋唔同種類，可能唔同嘅演變史添。16號房就係一間寢室嚟嘅，我未必 show 晒啲房嘅 number 出嚟啦，因為好多時候咧佢哋都係幾間房連住落嘅。哇！呢個正喎，有得玩砌積木咁啊！呢間屋出嚟啊，搞笑啊！張台放喺度，張凳喺度，個櫃喺度，好得意啊！如果佢有張咁樣嘅台咧，可以咁樣斜度都可以防到線，我都想買。依然都係擺 furniture 嘅一間房啊，但係呢間房咧就係擺凳嘅。呢個位好 impressive， 因為佢浮誇得嚟咧，看似好混亂啦，但係其實佢表達得好清晰，就係呢張凳嘅設計嘅演變史。我當左邊係最舊嘅 design 啦，咁佢透過中間嗰堆凳嘅時間，由左至右咁樣不斷去改良啦，終於就去到右手邊最新嘅 design 咁樣啦。哇！呢個真係值得一個 video 啊，好得意啊！呢個沖涼，好，我入去沖涼先啦。睇下我喺塊鏡度都裝到人哋沖涼。呢本簿咧俾啲遊客到此一遊咁寫低，想寫啲咩就寫啦。跟住咧呢個超好笑，你睇下鋪零嗰堆，全部都係哈哈笑，唔同表情。
頭先咧呢度咧就好多嗰啲拉布布啊、拉樹樹嗰啲相啦。咁咧原來呢間房係應該係講緊個廁所哦。你睇下，佢哋應該要坐喺度啦，跟住一屙就沖咗落海啦。啊，好搞笑！嘣！咁下面啲魚就慘啦，食屎啊！唔知全走人。其實佢牌與牌之間嗰個距離都幾近，所以我都唔係好分到邊個鬆打邊個鬆，亦都冇特登去留意。哇！呢個唔通就係斷頭台？咁頭先嗰個位加埋呢個位呢，就應該係監獄嗰個位置。鐵窗邊緣啊！哇！但係呢個咁嘅海景算唔算係5星級的家呢？嘿，大吉利是。呢個位證明俾大家睇係影唔到相嘅，背晒光。但笑咗咯，我啱啱喺網上面揾到呢張相，咩事啊？想問咁歡愉嘅成個氣氛，黐線勁隱蔽喎呢度，仲要肥啲都過唔到。對啊，你說他要換邊台就有人，對，反正我們走過去就有人。沒有，下面有一個人。還原那個循環。嚟到城堡嘅紀念品鋪啦，哇！呢一套真係勁啊，2400蚊買套盔甲着喎可以。好想着啊！呢啲公主衫成日都冇成人版，得啲細路版，年齡歧視啊！對啊。走啦！我唔捨得個城堡啊！頭先我喺梳粉 shop 嗰度咧，都行咗好耐，因為我覺得個城堡好靚啦。跟住你知，如果我有個景點咧，嗰啲梳粉會同個景點有關係噶嘛，即係可能佢 print 咗個城堡上去啲 product 上面咧，我覺得好靚啊，好多都好想買。但係後尾就我買咗個碟咯，同埋杯咯，最尾就之後去景點咧，咁我就再睇下有咩手信買。好得意喎！嗱，我啱啱就翻去 Montreal 嗰個 hostel 嗰度，跟住就行去海邊啦。你睇到嗰個路程係非常之短嘅，一出嚟哇就已經係個湖啦。呢條路咧其實應該就可以行去頭先城堡嗰度嘅，好似健行路線咁咯。應該其實都好噶，但係如果落雨啊，或者即係而家咁樣唔係好睇到個山景啊，咁樣就行都有啲冇意思嘅。咁樣咯，見到成個湖嘅景色。好啦，咁而家咧翻 hostel 攞埋個行李咧，就搭去日內瓦嗰邊，可以嘅話就 check in 咗先啦，同埋擺咗行李先啦，跟住就出去行下啦。我想講咧，就係我以為瑞士係一個即係連窮人都有屋住嘅國家啦，但係咧，我想講頭先咧已經係見到幾個 homeless 咯，我唔知自己有冇睇錯，即係攤咗氈喺度自己喺度坐喺度咁樣咧，係日內瓦先有嘅喎，我去 Zurich 啊去 Montreal 都冇喎。就係嗰個大噴泉啦，咁咧前面呢個就應該係嗰個公共浴場啦，睇下佢有冇開先。
完全冇人喺度游水或者浸水喎，呢度又話公共浴場嘅，係咪啲水太凍呢？跟住我問人呢，都好似冇人知道啊。I don't know 咁樣，我唔知佢哋唔知啲咩啦，即係唔知呢個地方係乜嘢啊，定係唔知啲人去咗邊度？變咗喺度睇雀咯，淨係喺度，好搞笑。我要坐船去睇嗰個大噴泉啊！其實呢度啲景點咧都分得幾散嘅，即係唔係好方便咯。每一個景點與景點之間咧都要搭車啊，或者搭其他交通工具，仲要有啲係要上車落斜嘅。日內瓦呢個大噴泉係著名嘅景點啊！你睇佢嗰個高度呢，好似得5-6層樓高呢。其實佢係有140至145公尺，即係40幾層樓高啊！冇誇張啊！咁你再行前啲呢，就濕鬼晒噶啦個人，所以我停喺度。整個反轉版俾大家睇先，天能啊！大家有時間都可以去呢個公園度參觀嘅，佢都係一個著名嘅景點之一。跟住落嚟嘅景點就係聖彼得大教堂啦。呢一個教堂嘅規模咧，比起我上次喺蘇黎去嗰個啦，同埋 Luton 去嗰個咧，都大好多嘅。咦？呢度啲人排隊排啲乜嘢呢？哦，原來佢呢度好大㗎喎，佢仲有個 tower 可以俾人參觀㗎喎。啲人就係排隊買飛入去，就係 join 呢個導賞團去參觀個 tower。咁即係其實呢個教堂呢，只係成座嘢嘅一部分嚟嘅啫，裡面仲有一啲我哋去唔到嘅地方，俾錢先入到去嘅地方。哇！做咩事啊？去旅行遇到呢啲事呢，真係千年難得一遇啊！大太吉利是，希望冇人有事啦嚇。咁多消防員過嚟救火，唔知發生咩事，吸引咗好多人嚟圍觀啊！但係我問咗啲人，佢哋都唔知發生咩事，跟住上網睇呢，亦都冇新聞講呢一單嘢。咁頭先呢，就落咗山，就嚟到呢一度啦。呢一度就係會有 Reformation Wall 嗰度嘅個公園，喐得㗎喎。啲棋頭先見到有人踢，我覺得要用腳捉棋啊！呢個，哇，好靚啊！間餐廳到啦，見到個 Reformation Wall 啦。呢度就係 Coop 啦，酒店附近啦。咁一個咧就係我而家準備去嘅一個超市啊。一個超市咧，我喺其他 city 好似都少見。咁我啱啱做 research 咧，就話呢個超市咧，即係 compare to 呢個 Coop 啊同埋 Michaels 咧，最平就係呢個，所以好多人啊，你見到我都數啲貨先。一個陣間會叮嘅通粉，跟住呢一個咧就係即食燕麥凍嘅，跟住咧個包同埋香蕉貨聽日啦，繼續餐啦，加埋4樣嘢都只係6個幾嘅瑞士法郎，即係60蚊，抵過其他超市咯。啱啱 check out 咗啦，應該係咁早起身，我今朝5點半就起咗身啦。咁我哋咧而家就出發去 Geneva 嗰個站咧，睇下趕唔趕得切7點26分個班車去 Bern。哇，好靚啊呢棟嘢！咁佢咪就話有
呢個 homeless 啦，但係咧今朝就好似已經消失咗，唔見到，所以可能係我誤會咗。而家去揾個行李寄存先，幾凍啊！呢度唔知咩特別凍嘅喎，呢個城市。我之前去嗰幾日都冇咁凍，而家好似上咗山咁樣。好啦，原來要上2層嘅，喺1樓嗰度揾到啦。咁佢有分 S、M 同埋 L size 嘅 locker， 咁都係一排過咁樣啦。咁你揾翻L 碼嗰排。揾咗好耐，終於都揾到火車站出邊嘅巴士站。咁而家就坐巴士去舊城嗰邊。交通方面，你可以參考呢一幅圖啦。咁我就會喺時鐘塔，即係Z字頭嗰一個站落嘅。已經有旅行團行緊過去，就係呢個。過咗添，頭先嘅 Google Map 咧，我唔知走咗去邊度，兜嚟兜去先揾到個站，跟住搞到我 miss 咗嗰個鐘響啊！10點鐘響一次啊，每個鐘頭響一次，我而家10點零幾分先到，唉。呢一個呢，雖然睇落好似一個雕塑加埋噴泉咁樣啦，但其實係一個飲水機嚟㗎，你可以裝水飲㗎。咁佢有4邊嘅。嗱，咁喺呢度嗰個鐘樓啦，行過嚟有噴泉啦，跟住之後呢，就嚟到呢個愛因斯坦嘅故居啊。地下就係佢嘅蘇粉 shop 啦。哇！佢個人坐咗喺度，好誇張喎。呢啲咩嚟㗎？愛因斯坦錶啊，應該唔關佢事㗎嘛。嗱，呢2間屋應該關事啦。佢嘅公仔啦、模型啦，好搞笑喎，幾正喎呢啲，當手信買翻去。哇！呢度門就係頭先個蘇粉店隔離啦。勇闖愛因斯坦故居，我哋上去啦。我一齊嚟簽到啦。邊一個寫㗎？愛迪生好嘢，呢一度係愛因斯坦個故居啊，大佬。點解要寫愛迪生？咁呢個就係佢同佢太太着過嘅衫啦，同埋佢個 baby， 佢哋結咗婚之後住過喺度一排咁樣啦。真係好可惜啊！原來入到嚟之後呢，係唔可以拍片噶，淨係可以影相噶咋。雖然YouTube 你都可以見到可能有其他人 post 嘅片啦，但係我盡量都尊重翻呢度嘅負責人啊。佢就話呢度係唔可以拍片嘅，咁所以我都係放相算啦。咁好簡單啦，愛因斯坦喺 Bern 嘅故居呢，就淨係得呢個客廳會開放俾大家去參觀嘅啫。原來都唔係話好大嘅空間。咁而呢一度嘅家私，例如喺中間嗰張台啊，原來係當時佢真係用過嘅喎。哇！愛因斯坦掂過嘅嘢，我親眼見到啊！我呢就係原裝正版嘅衫嚟嘅，佢着過啊，我好神奇啊！其他呢就唔係嘅，其他擺嘅啫，同埋 reception 嗰張 desk 都係佢 office 用嘅。上到去2樓呢，可能本身都係佢屋企嘅一部分啦，但係呢，而家就變咗做一個展覽廳咁樣，擺晒佢啲 history 出嚟啊！其實我自己就覺得有啲似維基百科貼晒出嚟咁樣咯，所以我又冇話即係好留心咁樣睇，哎呀好衰啊真係！同埋呢，佢成劈英文咁樣呢，咁多字呢，我就唔係好有心機睇，但係都有啲參考價值嘅，我覺得，即係例如你會見到佢喺 Sewage 嗰度原來都逗留過一陣，讀過下書嘅喎咁樣。然之後呢，就有個 Life in Bern 啦，可以睇到佢喺 Bern 嘅生活係點樣啦。跟住佢同佢老婆 divorce， 跟住佢會有個 chart 呢，就寫住，哇呢個真係好似以前讀 history 咁樣啊，唔同年份佢主要做過啲咩嚟，哇好 detail 喎黐線，原來佢學過下音樂添㗎喎。哇，其實唔係講笑，我都幾中意呢個 city， 因為呢佢幾幽靜啦，同埋你睇下兩邊嘅街道嗰啲 building 咧，好有 feel 喎，好靚，即係勁舒服，同埋呢
咧你會感覺到係好安全，同埋咧呢度啲人好似幾 nice 啊！我頭先咧就去呢個愛因斯坦呢個故居啦，咁嗰個 reception 都幾 nice 嗰啲態度。佢提我咧唔好 take video 咋，淨係可以影相咯。跟住佢仲介紹邊啲係真嘅 furniture， 邊啲係後期加上去嘅。果然冇介紹錯啊！我機上面嗰個鄰居。同埋我覺得呢度咧有樣嘢好值得讚嘅咧，就係佢呢度嘅交通都非常方便咯。我覺得入內雅就奇怪啲啊，唔知點解咧係去親啲景點咧都係硬係爭咁啲咯，即係可能中途可以搭車嘅，但係唔知點解咧冇辦法點對點啊做到，即係可能我中途搭完一段路仔之後咧，又要行7分鐘先到嗰個景點，又或者咧即係我行去搭車嗰度已經係講緊可能5-6分鐘啦，跟住搭完車之後都要行7至8分鐘先到嗰啲景點。跟住我就覺得好唔方便，日內雅俾我嘅感覺就係咁，同埋好似感覺上治安唔係咁好咯，所以我都提早走咗，唔係好想留喺嗰度，同埋都有啲悶啊嗰度。但係反而呢度真係正啦 ，Burn 啊，仲有啊，佢呢度啲景點咧都比較集中㗎，即係可能係幾分鐘就一個景點，幾分鐘就一個景點。So now we are heading to the Bear Park。沿途嘅風景真係靚到黐線，你睇下呢個小鎮，啊好靚啊！好多人啊，應該就係 Bear Park 個入口。至於 Bear Park 裏面隻啤啤呢，我哋下一集就同佢見面啦，下集見。